其實市場開拓都唔一定要行到好遠嘅，就算鄰近嘅地區都有好多好有潛力嘅商機嘅。呢幾年中小企其實係面臨營運上面嘅困難，你開拓一個新嘅市場係一種俾自己業務有一個新嘅增長點。我哋有內地市場、一帶一路、RCEP 市場係一個龐大嘅商機，俾我哋港商去考慮嘅。開始呢個 T-Box Program 嘅時候，希望有一個計劃俾香港中小企，佢可以利用呢個平台去實現佢自己升級轉型嘅目標嘅。T-Box 裏邊咧就會有啲專員係針對中小企嘅需要去提供一合適嘅市場資訊、工作坊同埋介紹政府嘅一啲資助計劃。我哋貿發局全球啲同事都係好 ready 免費去幫我哋香港中小企㗎。我哋香港有間中小企係做一啲平安鐘嘅，佢哋就想開拓新市場，特別係歐洲嗰邊。我哋歐洲嗰邊嘅同事一齊俾咗當地商會嘅資訊啦，同埋點樣入呢間企業亦都做得好好。佢哋將自己嘅產品都改良咗，成功咁樣係進入呢個英國嘅市場。佢哋得到呢啲幫助咧，佢哋其實係好感激貿發局嘅。助你升級轉型，突破界限。